因為王毅嘅原因咧，鄧炳強係有機會上位，所以咧大家要非常之小心，一定唔可以俾鄧炳強上位，因為鄧炳強上位嘅話咧，即係話曾志偉執政，同埋咧最慘咧就係啊啊李燦榮執政，李燦榮執政即係話由朝到晚喺度 propaganda 咯，咁由朝到晚喺度即係反駁隊咯。其實咧，即係反駁呢樣嘢咧，你見到我其實咧係咁俾人迫害啊，或者係俾人話係性罪犯啊、妓女啊咁樣，我都要等到時機我先會講出嚟咯，咁所以冇必要講，我又唔會講。反駁隊嘅戇居又係將能量擺喺一啲短暫嘅事裏邊咯。我哋做人最大嘅反駁就係行動咯。好愚昧嘅人咧，先至會由朝到晚喺度即係要講嘢咯。呢一個係因為有李燦榮嘅專業，咁我哋見到每一個層面都有李燦榮存在嘅，即係佢有個寫稿中心咧，就幫啲 KOL 寫稿咯。然之後咧，再再有呢一啲嘅反駁隊，反駁隊啲稿喺邊度嚟？咪有李燦榮寫稿中心咯。即係佢根本上為自己創造一個即係嘅事業出嚟，無視咧呢一種消耗能量嘅事咧，對於香港即係嘅形象啊有幾差？你全世界冇人有反駁隊嘅，反駁本身係一種好愚昧嘅行為嚟嘅。你只係需要即係就算簡單嘅 PR，譬如誒啊啊好啦，講緊英皇集團啦，即係譬如話英皇集團成日出事噶嘛，除咗陳冠希事件，都有邊個霆鋒細個嘅時候揾人代咩嘢？咁其實佢哋都識阿楊受成都識啦，揾做 PR 咁樣講，一有事就出嚟講，講完之後唔再答，講完會唔會由朝到晚喺度啊？其實唔係因為咁樣其實咧佢個係因為咁，陳冠希事件唔係因為咁樣，我哋其實因為咁樣，你反駁越描越黑咯，呢啲係最基礎嘅即係公關啊或者傳媒應對嘅方法嚟嘅，越描就越黑，越反駁就越多嘢，而且能量散出去，跟住啲人咧就慢慢就會攞你反駁。覺得你都白痴最初就會引起群眾嘅，可能李燦榮就想因為反駁而引起群眾嘅注意，跟住啲群眾咧就會即係擾亂啲群眾嘅心態啊，或者係等大家呢個腦有一啲嘢 occupy 咗啊，咁啊做咗 propaganda 啦咁，但慢慢咧，大家係唔會你反駁啲咩嘢嘅，因為覺得你白痴咁所以呢一個所謂嘅反駁隊，其實係一種消耗能量咧，而且係誒誒係將資源擺錯位嘅，即係方法嚟嘅，都係冇自信嘅表現嚟嘅。有自信嘅人使乜反駁啫？你話我嘅嘢唔係事實，事實可以證明嘛。咁但係李燦榮就相信輿論非常之緊要，reality 咧係有人講出嚟嘅，咁佢咪錯晒咯。reality 唔係由人講出嚟㗎，reality 唔係話你好似我咁樣，reality 嘅社工啦、警察啦、喺我出現嘅人、身邊出現嘅人咧，佢哋收咗錢，咁咧就會為我塑造一個 reality，塑造咗6年啦，我都未成為一個真正嘅妓女。點解咧？喺一堆人，佢哋只能夠喺一堆人背後裏邊塑造我係呢一種人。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事實嘅話咧，越深度嘅迫害咧，就好似高氏種苗咁樣出現咗。呢個係一個我嘅能量，佢哋越深入對我嘅迫害，就會係我嘅能量。咁所以其實你不停用個口話人衰，還衰還衰，你只係做好自己嘅，已經係可以顯示咧對方講嘅嘢唔真實咯。呢一啲幼稚園細路都識啦。而家要我講關於反駁隊，其實我一路都唔想教精佢哋。你用你嘅，我哋任何人都知道，你用你做嘅嘢出嚟話俾人聽個事實，
娛樂圈啲人都係咁樣啦，講完一次就收聲啦，點會不停咁樣話唔係咁樣啊咁？咁呢一個其實係為咗阿李燦榮咧創造佢嘅事業咯，佢又可以教人點樣做反應啊！佢咁樣講咧，你就咁樣講；佢咁樣講，你就咁樣講。再唔係就扇佢一鑊咁。即係其實我哋而家係俾緊一啲咧智商好低嘅人啊，或者一種咧生活觀念錯晒嘅人啊，或者好似一種冇經驗嘅冇人生經驗嘅人咧，去治理緊有權力有錢去治理緊一個國家咁樣，點可能長期係咁樣噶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希望佢哋即係知難而退啊！即係佢哋嘅觀念已經改唔到噶啦。呢啲所謂提出反駁對呢件事，一定係李燦榮啦，為自己 create jobs。咁所以連中共啊都唔會走去做反駁隊啊，佢只係揾啲胡錫進啊，揾啲無謂嘅人喺度講下嘢咁樣，大家都 都唔會理。你而家揾官員去做反駁隊，咪好弱智。